記住數20下至好拉繩啊！我知。去！ Damn it! Sir, orders just arrived. The mission's canceled. What? There's been an explosion on Colonel Yang's plane. No one survived. Orders said we must return. How about the ones that already jumped? But, sir, this is an order. Report Lieutenant Colonel Lamb has already jumped. Hey,點解全部細人嘅？嚟啊！宗教，我哋係柬埔寨游擊隊，奉命嚟協助你嘅。我啲人呢？入西野林。幫我，快啲入去救佢哋！喂，你哋喺邊度啊？細聲啲，跟我嚟！大家冇事啊嘛？啲人齊未？1、2、3、4、5、6，齊晒啦！斷估啊！認真啲好冇？真係好強啊！即刻周圍揾。劉強，劉強，劉強，喂，喺呢度啊！劉強，16，劉強，喂，劉強，佢死咗。喺我未跳落嚟之前，呢個任務已經取消咗。我希望你哋幫我完成佢。睇嚟我都冇第二個選擇。冇錯，使唔使同佢哋商量下？唔使啦，佢哋而家已經係驚弓之鳥，同佢哋商量，怎會令佢哋選擇錯誤？我已經同你計算過，你哋要走嘅路線，就由呢度出發到。而家計劃有變，我哋要向牛家莊。牛家莊？嗯。上頭冇同我講，幾時決定㗎？臨時改變嘅。唔得，眯埋眼都頂唔順。你冇事啊嘛？冇事，你哋繼續傾啊！唔啱啊，女袋嚟喎。唔可以當佢係女袋啊，只可以當佢係雌性動物咋。叫我合埋雙眼都冇所謂，但係唔可以叫我唔唞氣噶嘛。唉，我就冇本事上啦。我想啊。喂，唔好難為自己啊！我上廁所啫。嗱。牛家莊裏面唔係有好多越共，不過距離冇幾遠有個軍營。一旦有咩事發生，越共可以20分鐘內趕到。如果上星期上頭俾我炸咗個軍營，就好辦得多。入去啊！咩事啊？出邊咩環境啊？樹咩？歌啊！唔好埋沒你大佬嘅智慧。
này có bao thuốc lá miếng gì này. Lạ thật à? Có gì lạ đâu.大家喺度停啦！唔使驚嘅，洋葱頭，冇事㗎。輕傷咋，搽啲藍藥水就 OK 㗎啦。你唔會死㗎。就算你要死，我都唔會俾你死㗎，係咪？洋葱頭，洋葱頭，洋葱頭。監獄過日子咪好咯，走嚟呢度送死做咩啊？哥啊，哥乜嘢啊？我哋一個死完一個，好快脆輪到我哋嘅。宗教，我唔玩啦，我寧願翻去捱窮坐監冇自由，都唔寧願冇命。大海，唔關你事。哥啊，咪咁啦，咁樣走，佢會唔會喺背後槍斃我哋㗎？如果你哋要走，我唔會阻止你哋。哥啊，我係少數服從多數㗎咋。哥啊，你諗清楚啊！呢度係越南嚟㗎，我哋人生路不熟，點走啊？萬一俾越共發現咗，好危險㗎。又或者你唔小心跌咗落陷阱嗰度，俾10幾支尖竹插到你腸穿肚爛，嗰陣咪死得更加慘，係咪啊？哥啊哥，而家臨陣退縮，即係俾班越南仔威晒，我哋香港人咪冇晒面。好，我而家翻轉頭，純粹係為咗民族尊嚴啫。啊！要唔該俾人注意，啱埋我啊！就
喺呢度啦。我哋3個人內牛加裝，就算有咩事發生，你哋都唔好內疚我哋。2個鐘頭後喺對面山頭會合。小心啲啊！如果真係有事嘅話，我哋落唔落去救佢哋啊？堅嘢喎，咩料啊？隔離村九叔話：如果你揾到隻船，帶佢全家去香港，佢話有一大箱金送俾你啊！不過你要快啲喎。嗱，叫阿九叔聽日喺鄉公所度等我。哦，嚟，醒你嘅。多謝。老條細就第一台咁乜嘢等待？點啊，契爺有冇打親你啊？嗱，家家地我救你一鑊啦，你點報答我先？氹氹轉菊花園，阿媽帶我睇龍船。喂，你唔好詐癲扮傻得唔得？你話俾我聽，寶藏究竟喺邊？一齊發達，我帶你遠走高飛啊！飛啊！飛！我要飛上天上。冇問題，上月球都得，最緊要有錢。你話俾我聽啊，喺邊度啊？喺邊度啊？喺呢度。喂，咩事啊，大佬？飲晒佢。提早同我做生日啊？做生日？同你做記啊！賣埋晒啲假酒俾我，害我啲兄弟到而家仲屙緊。唔係啊嘛？係唔係你自己飲我就知，飲啦嘛！我數3聲你唔飲，我就一槍做過嚟。飲咪飲咯，睇清楚啊！睇住啊！